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本人 Michael 繼續翻嚟玩 Minecraft 啊！咁係啦，新一年就咁快嚟到啦。咁我哋呢，就有好多大計喺2016年要做嘅。咁首先大家見到我咩時候有乜手裏面攞住咁多槍嘅呢？同埋手榴彈同埋唔知乜嘅呢？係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計劃嚟嘅。咁我點樣單啲咩？我哋有樣嘢叫做多玩樂的遊戲盒子嘅。咁你可以求其我諗 Play Store 之類唔知乜都有噶啦，我唔肯定啊。咁佢就可以有好多唔同特別嘅，但係呢啲就係連生存都有啦。咁但係係咯，總之係咁樣，生存都會出現呢嚿嘢嘅。咁我哋講一講呢嚿咩先啦。咁呢嚿嘢咧，其實咧可以話係生存期間嘅 head mod 嚟都得嘅，係咯。咁同埋咧，呢個多玩樂的遊戲盒子咧，就可以幫你 down 唔同 mod 啊、skin 啊，同埋 texture 都得嘅，down 乜都得噶啦，係啦。就 down 乜都得啦，總之，咁你中意就 download 啦，好好用嘅。咁大家見到攞住咁多槍做乜呢？係其實有啲嘢做嘅。咁我就諗住呢，遲啲會拍一個生存，就係 down 好多唔同嘅 mod，就係 PE 生存啦，叫我都玩嘅 PE。咁我 down 好多唔同嘅 mod 嚟做一個生存。咁我都未幫呢個生存改個名嘅，主要 down 好多 mod， 我最中意就係一個槍 mod 啦。呢個有啲槍幕啦，係啦，咁 OK 嘅，我幾中意啲槍幕嘅，係咯。咁其實呢個就係一啲係咯，總之啦，要用好多子彈嘅事，我都要掛好多鐵嘅，我生存真係想有呢啲。咁同埋好多唔同嘅幕啦，咁係啦。咁呢個其中一部分我將來會做嘅事啦。跟住 spawn 啲嘢打先，好無聊嘅。咁遲啲呢，我哋都會係啦。咁下一個就講嘅就係 Minecraft Story Mode 啦。咁呢個 Minecraft Story Mode 就係一個已經好多人識，即係好多玩家嘅玩遊戲嚟嘅，好多特別例如咁樣，我睇到啲血啦。係啦，咁我遲啲會出一個 Minecraft Mode 呢，我就係諗住呢，就係玩手機版嘅，咁好多人都玩，主要啲人都係拍電腦版，就試下玩手機版。因為手機版嘅玩法呢，個故事呢就同係電腦一樣嘅，不過玩法就少少唔同，咁我就試下啦。咁呢個手機版我好快出噶啦，我諗係啦。咁呢個有小地圖都得嘅。咁我諗我手機版好快出噶啦，即係 Minecraft Story Mode 啦。咁係啦，睇咩先？無敵黐線，滿身下全圖講無敵黐線有問題。咁下一樣就係咁電腦版 Minecraft 啦。咁呢個呢，我之前係咪 One Beta 嗰個係啦，拍嗰個 Survival One Beta 嗰個可能會繼續拍落去嘅，不過遲啲先啦，因為我啱啱買緊個咪，啱啱買咗新咪，遲啲會試用噶啦。咁我要慢慢試下，睇下得唔得嘅，係啦。咁有小地圖啦，放大縮小都有嘅。劈死你！太勁啦呢把匕首！平過 Diamond Sword 但係勁過匕首，但係仲勁過把 Diamond Sword 咯，真係唔使 Diamond Sword 啦已經，一把匕首夠做啦。跟住就係下一樣啦。下一樣就係我要講就係關於 Stop Motion 啦。咁我拍咗條 Stop Motion 啊，就係咩 Map Survival 1啦嗰條啦，咁 OK 嘅。不過整條 Stop Motion 真係要好多時間，信我真係用好多時間嘅。好鬼死煩嘅，若死你哋瞄準，開火，死咁黐線，不過太勁啦，槍實咗，開火。咁係啦，咁同埋聖誕節條片呢，因為我又係整 stop motion 嘅聖誕節條片，但係好鬼死難整，唔知點解，做少少，唔知我係咪我整嗰個有少少問題，整唔到啊，好似整唔到咁啦，係啦，咁黐線，我呢粒彈都未用過真係。咁同埋咧，下一樣講係啦 ，stop motion 啦，咁我 Christmas 嗰條片會盡快地拍完，然後盡快咁出㗎，好。跟住我要下一個講就係關於 Pixel 啦，係啦，可能你睇，即係我首先呢，我 Pixel 呢，除咗一個呢，仲有兩個人，一個就係叫 The Last Place 嘅，咁另外一個就係 Super Steve TS 啦，或者之類嗰啲啦。咁你哋可以睇翻個 channel 啦，咁我諗我下面應該有條 link 噶啦。
咁我哋三個就會組成一個 channel，就係叫 Pixel 樂嘅，就可能拍唔同嘅片咯。我哋都未決定拍咩片啦。咁可能你中意嘅話咪又死你。咁你中意睇翻啦。咁 Pixel 樂 channel 仲未出嘅，咁應該遲啲會出㗎啦。係咯，遲啲會出啦，總之就。總之遲啲會出啦，冇嘢好講啦。咁主要就係咁多啦，咁係啦，我真係冇乜嘢可以講其實。睇下，咁再喺度玩下啲槍先啦。咁你如果你想問我有啲咩，即係可能好多問題，我會唔會 hack 咧？其實，咁我諗喺冇 B 嘅情況底下，我都唔會真係生存嘅時候 hack 㗎啦。我熄咗小地圖先，好煩小地圖。咁小地圖 OK 嘅，幾好用嘅，生存期間都。不過有少少阻住啫，咁我都會開小地圖啦。開小地圖都唔算好 hack 啫，我諗係啊，係咪啊？係咯，個生存都開小地圖啊，小地圖唔係好 hack，就係用呢把。咁我可能咁其實你問我有啲咩 mod 咧，我可以同你介紹一下。咁最主要呢個槍 mod 啦，冇用嘅，完全搞錯，幫翻啲嘢出嚟。咁除咗依個 mod 之外，我諗有好多 mod，其實我都未諗到啲 mod。主要就依個 mod 同埋另外個咩聖誕凋零，即係 Christmas Reader。咁嗰個 mod 我諗會其中一個主要玩 mod，我遲啲玩勁啲之後咧，就用嗰個 mod 噶啦。咦你嗰邊啊？死啊你！算啦。咁啊，主要就係呢啲嘢啦。咁係咯，我冇乜嘢可以講因為。我仲有咩可以講？係咁，主要咁多啦，冇嘢可以講啦，真係。咁我就喺度陪大家玩下槍先啦，橫都冇嘢做。死啊你！黐線我啲槍魔真係，生存我諗啲魔定有啲危險，好貴啊！好鬼之貴啊啲魔。咁不如咁啦，我轉頭翻嚟我單個，之後試下用多換咗遊盒子，再單啲嘢俾你睇啦，係咁啦，拜拜，陣間見啦，唔好話拜拜。Hello，係啦，我翻到嚟啦。咁我已經大家睇試下單個 texture 啦，已經。Oh my god，好恐怖啊！咁我咪用嗰個 texture 嘅試下先啦。咁我哋一開始就變咗咁啦，已經。冇咗變咗咁啦，已經，好鬼死怪啦，總之就。咁我入去睇下啦，求入個我未用嗰個 texture 㗎，係100% 咁未用過。Oh my god！ 嗱，咩 J 係啦，咁大家知道呢個刀咧，或者係一啲外國物品嚟嘅，呢啲 spawn egg 嚟㗎。咁我而且冇單任何其他嘅 mod 啦，咁睇下，咦？紅色呢嚿嘢㗎有，係喎，咁 texture 直情係變埋 mod 喎，我覺得。同埋啱啱單個 mod 就係紅石 mod 啦，係仲話冇單 mod。乜 Pufferfish 真係想 mod 嚟嘅咩？乜金蘋果嚟嘅咩？咁冇理啦，我哋睇下先。首先我呢個 texture 啦，單咗好多其他唔同嘅嘢啦，差唔多。攞 texture 啦，好多唔同嘅嘢啦，連放嘢間隔都唔變埋啦，直情，唉，單個 mod 真係怪。咁可以睇下我哋有唔同。Piston 啦，我哋呢個唔知乜字啊，咁好多咗，例如 Piston 啦，同埋呢個即係 Redstone Repeater 呢個就係呢個做咩 Tractor Chest 有喎，係咯，咁主要就係多呢三樣咯，其實咁睇下啦，俾我夜晚啊咁快嘅，呢個 Sticky Piston 啦，就係咁咯，冇乜特別咯。係咯，咁你單咗呢啲唔同 mod 之後，咁更加多嘢玩咯，就係單咗啲 mod 之後。有咩特別咧？係冇乜特別嘅，加長啲先。哇 ！Oh no！ 光爛 no！ 乜 block of redstone 又咁光嘅咩？我唔知。連咗嘢就咁光，乾晒成個 world 即刻。咁呢個就係一個材質包啦。咁因為咧，其實我哋呢個多換咗遊盒只有個限定，就係佢唔俾我哋同時用咁多 texture 嘅。
即係例如我用槍幕嘅 texture 嘅時候，佢就唔俾我用呢個 texture。咁算啦，咁我主要都用住槍幕 texture 先啦，係啊。咁嗱，我哋就好快完咗呢一集啦，都唔係好快，都好耐。咁我已經變咗個好奇怪嘅 Steve 啦，已經，連隻 Creeper 都變埋，呢個世界上都變埋啦，已經。不過唔緊要，望住個天嘅美麗嘅月亮，我哋下集同大家再見啦！大家可以期待我嘅新片，訂閱我頻道㗎，拜拜。哎呀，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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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